我除褲你都用唔着㗎。佢除我條褲，而你會好開心，而你係一個男人，唔緊要。唔係你知唔知欣賞開心咧都要有種品味喺度嘅啊！你係屬於特別啲咯嚇個品味。你哋好易開心嘅咋，其實平你咪開心咯。你睇下我哋咩價錢啊？真係嗱，如果我今晚同你講，我包好笑嗱，我呢場包好笑，包你開心，前面7000萬，山頂 OK， 打個折俾你，位3000，你笑唔笑得出？係咯，你少啊少得出啦，點會咧？平就夠開心啊！啊，所以今晚唔好咁多要求啦。正所謂1分錢1分貨，你起碼有凳坐，仲有 LED 喎，OK 啦。仲有冷氣添喎。喂，諗下，不如冷氣可唔可以熄咗佢咧？我哋慳翻啲。我問過㗎啦，係啊，唔俾啊，佢話驚焗死。咁你俾幾嚿入嚟係預咗㗎啦。唔係佢哋，我哋焗死。咁啊唔得，佢哋梗係 OK 啦，我有乜所謂？咁啊唔得，咁啊唔得。係啊，唔好。咁所以今晚咧唔好期待話太多咩特別機關，不過燈光會有啲嘢玩下嘅，即係因為你睇下，你會發覺啲燈光有變化嘅，我哋會突然暗嘅，因為慳電。所以某啲歌，點解暗到咁咧？冇問題㗎，係咁嘅。咁但係個變化就只有係光同暗咯，咁就係咁咯。你接受啦788喎，大佬。好啦，咁正式同大家打聲招呼先。大家好，我哋係農夫。我哋終於事隔16年重踏紅館啦！16年前有冇人嚟睇過？哇！你隔咗16年都仲係買緊山頂位嘅你大佬，你需唔需要我介紹啲社工你睇下？但係佢16年前嗰個位都應該係賣388。係啊，我哋抗通脹抗咗16年。有冇真係嚇認真啲，真係問下，係真係有冇朋友16年前係嚟睇過嘅咧？真係要真嘅，要真。邊有咁多啊？當時我一格都坐唔滿，大佬扮晒嘢。16年前監平監賤，16年後一票難求。我哋係非常感謝大家今晚入場，多謝大家，多謝。同時間亦都好憤怒，點解16年前你唔嚟啊？你16年前嚟咗，我唔使等16年先再嚟紅館啊！我唔使等咁耐，先可以喺紅館講晒所有歌手都會喺紅館講嘅嘢。山頂嘅朋友，你哋好！其實你覺唔覺得呢句嘢係啲歌手講嚟潤你哋嘅咧？山頂嘅朋友，你哋好，我就唔使坐山頂啦。我就坐緊喺788啦，我好啲咩啫？嗰啲歌手好虛偽嘅，一嚟就同啲購買力最低嘅朋友打招呼先。正常梗係招呼啲老細先㗎啦。呢啲唔同，呢啲真係唔同啊！788嘅好多都係問主辦攞嘅啲飛，你以為你真係咁好賣？所以真正嘅紅館歌手識打招呼，梗係同中間嘅朋友你哋好，真金白銀買㗎，佢都係788嚟㗎，但佢後好多㗎。我哋今晚就係咁啊！所謂嘅最好笑嘅演唱會，其實都係要你開心。你睇其他演唱會，覺得佢唔夠，佢做漏或者佢做多咗嘅，我全部同你改正。中唔中意？頭先嗰20幾分鐘嘅好似 hip hop party 咁嘅 medley，你哋 high 唔 high 啊？你覺唔覺得咧，即係俾啲歌手喺台上面問你 high 唔 high 咧，係有少少想 me too 佢，即係大家素未謀面，
我入嚟係睇場 show 啫，做咗無端問我啲咁私人嘅情緒問題咧，high 唔 high 啊？即係你喺紅館問你唔係好覺得有啲咩問題，你試下真係下個禮拜你翻公司啊，你揾個女同事 Mary， 我頭先 CC 咗封 email 俾你，你 high 唔 high 啊？哎呀，好大鑊㗎會，係得歌手呢個職業咁需要即時認同嘅啫。你見嗰啲人咧跑步嗰啲跑得好快，衝過終點佢都唔會問快唔快啊？快唔快都好，快唔快都俾啲聲嚟聽下。呢句嘢真係拗頭，真係。嗱，大家諗下，你入場睇 show， 你睇我哋嘅 show， 理論上係應該我俾啲聲你聽啊，我又叫翻你俾啲聲我聽喎。咁邊個係歌手，邊個係觀眾啊？你唔俾啲錢嚟使下？回水，你試下好似入餐廳咁，你坐低食緊嘢，個侍應無端行埋嚟，俾啲嘢嚟食下，差唔多咁無恥嘅咋。但係你哋又好嘢喎，又真係識俾啲聲佢喎。每次嗰啲歌手嗌你俾啲聲嚟聽下，你又俾到喎。其實你頭先俾咗咩聲嘅咧？因為你下次要玩射佢咧，好容易嘅咋。你俾聲你可以係。因為全場你要俾聲，你冇話俾咩聲。我就睇下你頭先嗌得咁激烈啦，一班人咧，一班人你係識嗌嘅，你自己一個咧。啊，呢位小姐，呢位小姐，做咩？好痛苦啊！你咁又坐咁前喂，邊。你睇電話睇咗好耐咯喎，已經係。哦，你喺個電話度睇緊我上一個 show 係咪？嗱，我好睇好多嘅嗰個。你係咪唔想頂？你唔想頂我隔離嗰個頂咗佢，隔離坐俾拍你喎。好，呢位先生，先生，唔介意起身啦。係啦，你好又靚啊！嗱，好明顯見到我哋嘅男觀眾多數都係中佬嚟㗎啦，大家差唔多啊，喂，俾啲聲嚟聽下。谷，差唔多啦。知幾尷尬啊！係咯，其實自己俾就俾唔到㗎啦，喂，先生坐到咁前，其實應該呢個就係所謂嘅握手位啊，係咪啊？因為唔知點解我哋開紅館咧，好多朋友話一定要留啲握手位，即係應該就係你呢個位啦，係嘛？咁我理論上，其實我哋做紅館經驗少，即係理論上應該係咧，我喺邊個位，我想同你握手，嗰個咪握手位咯。咁但係你伸隻手嚟，但係我又唔握喎，咁呢個就唔係握手位㗎咯喎。我就算我要握手啊，我都去啲580同380嗰度握，我就係要俾第一行呢啲人知道有錢唔係大嘥，有錢係萬能嘅。喂，我哋握隻手，影個相啊，影個好，你一齊影個相。係啊，請合拍嘅。同埋太太係咪？太太588嗰啲唔使影到佢㗎啦，388就算啦，當冇添啊。好，喂，多謝，老細，多謝。多謝，嬲㗎啦，係。嗱，確實所謂嘅握手位，我哋真係冇準備啊！場地有場地嘅規例啊，我哋係冇準備握手位，但係我哋準備咗握錢位。咩叫握錢位咧？就係780都坐到最側嘅嗰一個。我哋有冇可唔可以剔到佢？嗱，而家大家睇到嘅景象就係佢個位望到嘅嘢。佢係780，你都係780。佢喺嗰個位睇到嘅景象，你可唔可以擰一擰後面，睇下佢個位望後面會係啲？望後面已經就係呢一位580嘅觀眾。佢只要轉身望一望，嗰個就係580。而呢位580位觀眾，呢位係戴眼鏡嘅男仔，麻煩你趌前少少，係你褪前少少，再前啲，你788㗎啦。係啊，要後翻588，褪啦，褪前788啦，你條頸長啲788㗎啦。喂，呢個位真係呃錢位啊！我問翻嗰位先生，坐咗788呃錢位嗰個先生。可唔可以俾支咪佢啊？同佢傾啊？點解啊？係你啊？係咪啊？點稱呼啊，先生？
你啊啊，點稱呼啊呢位先生 Brian 啊， ？Brian，點解我哋係咪有時差？咁遠嘅，大哥，我以為真係好大。唔係因為佢個名係作嘅啫嘛，係嘛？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係同老婆嚟睇嘛，因為唔緊要啊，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試過啦 ，Coldplay 已經。Coldplay 嗰啲係全球會傳閱，係我哋啲 show 冇人知㗎。你帶佢一個嚟都唔緊要啊，聽日再帶另一個咯，前面嗰兩行都係你㗎嘛，係咪？係一次過。好， OK，呢位 Brian 啊先 Brian 生，你好。你點解會揀呢個位嘅？點解會揀擺到呢個位？真係想問。一票難求啊嘛。哦，好鬼好。即係即係你揀嗰陣時，你知㗎啦，你明知喺呢度，因為你個位特別嘅，每個人個位隔離都係人，你個位隔離。啊喺走廊，OK 冇問題嘅，但係呢個阿 Brian，你係不如咁啊！我哋即係大家又話我哋呢個 show 咧係收緊啲良心價，咁我哋都良心發現你坐咗一個咁樣呃錢位，不如我哋將我哋推出嘅所有周邊送一份俾你好嗎？以作補償。大家唔使話太羨慕，全場大家都有機會去買到嘅。買咗未啊？有冇擁有咗啊？有冇？哇！我諗今次啲周邊唔係幾掂喎，賣得。哦，咁啊，送俾你咯，係係啦冇計啦咁就。但係呢啲真係唔係一般嘅周邊，係我自己嘅個人品牌 Humble 嘅 crossover，你睇到就知有料到㗎啦，你摸上手你知。咁啊，Brian 你咁但係原來送唔到全套俾你喎，有啲已經賣晒啦，咁唔緊要啦嚇，睇下我哋有咩賣剩啫，咁啊到埋你咯。有頂 cap 帽啊！你做盛行啊 Brian？係，哦又我都係假嘅，算啦，唔好問啦，即係你得啦，有作奸犯科咁啦，係嘛？都係唔緊要啦。唔緊要啦。你有咩真嘅講得，自己攞支咪喺度講啦，其他唔使啦，我唔問你噶啦。算啦，由佢啦咁啊，咁你即係答唔到做咩行，我就唔肯定你嗰行要唔要戴帽喎，講唔到，抽走佢啦，你頂帽由佢啦。都要嘅，都需要戴帽嘅你嗰行。哦，咁跟住又咁，嗱，我哋有啲 T 恤都印得幾靚㗎。不過我見你今晚自己都有着衫入嚟，咁啊算啦，唔好要啦，唔好要。啊 Brian，你知唔知咩叫縫支筆啊？唔知哦，咁啊又慳翻，好啊。哦，咁啊算啦嚇。麻煩工作人員淨係俾個攬佢得啦。希望你從今日開始都可以好似今晚咁攬開心啦，好嘛？多謝。好，唔該晒。講笑講笑啫，全份都有嘅，全份俾晒佢啦。全份都有。而喺另一個平行時空，嗰邊嘅對角一模一樣，嗰個位都係呃錢位嚟咁你又唔慘咩？送多份俾佢。佢都有。多謝。你係冇得傾偈咁解啫，定還是你都好想傾？定還是你又係嗰啲唔見得光啊嗰啲啊？哦，算我算，好由佢，唔好勉強。好啦，嗱，大家禮物又送完啦，可唔可以繼續個 show？繼續唱歌得唔得？頂唔頂到？可以啦嘛，可以就唔好俾佢停。個佢係邊個啊？有邊個想停啊？睇下 show。其實大家知，其實唔係一個人，冇錯。佢嗰啲歌手好 high 講佢，其實係講成件事唔好停啊嘛。但從來冇見過做下成件事要停噶。咁點解咧？其實係好貼心，係因為知道大家人有三急係正常啊。有時你睇下 show 都想停低佢，驚錯過啲精彩時刻啊嘛。有冇試過睇一個演唱會？哎呀，真係好急去咗洗手間，或者好想去，但係又好驚啊，錯過咗啲咩？如果可以停一停就好啦。今晚你可以停一停。但係喺精彩時刻嗰部分，大家唔使擔心，我哋呢個 show 係冇精彩時刻嘅。但係你可以整停個紅館，我俾你哋放大家一個尿 break。俾佢哋嚇，麻煩攞落去。有邊位朋友而家覺得急㗎？有冇人急？真係哇
想去洗手間，哦，啊，想去嗰度洗手間啊！呢位朋友，咁哇你出嚟撳一撳佢啊！係呢位小姐，係，嚟，俾你整停個紅館啦，好過癮㗎！啊，咁你一停嗱，人類去洗手間咧，即係我估你都係小便啦，係咪？咁係大概 AI 話咧係30秒左右，我哋就盡量成個紅館等你30秒啊！好，交俾你，撳停佢。去屙啦，兩燈儀式咁，好似仲諗住有配音樂咁。 OK，咁大家等等下。咁啊，麻煩大家都等一陣啦。啊，停緊喎。哦，唔緊要，唔緊要啦，係，我哋等埋佢先開始啦。仲有幾多秒啊？佢屙剩好咯，要翻嚟。咦，要屙完㗎咯喎，係咪啊？差唔多㗎啦。你哋唔去嘅？你諗住每個人自己出嚟撳一次㗎？唔係㗎，一齊用㗎。哦，咁就當去完㗎咯喎嚇。啱去完。嗱，我哋當去完成晚都係咁㗎，我哋經常會話轉身啊咁樣，但係轉過嚟咧又係冇冇咩分別嘅，係啊，係咁啊。但係你都要記住，因為你張飛係平人哋1倍㗎，所以唔使咁啊，唔好咁着緊大家。我哋可以繼續開始啦嘛，繼續開始就唔好俾佢停。